小姐，甜甜，你 order 嘅19自助餐送咗過嚟啦，你想食邊樣嘢先啊？好啦，我哋食少少牛扒，開胃一下好冇？哇，好唔好食啊？甜甜，等一陣要有禮貌先得嘅，個湯擺到最後下。好啦，我哋食粒蝦蝦先。好啦，食個蝦蝦先。哇，好犀利喎甜甜，一口就食咗咯喎。好啦，你將個甜品反咗咯喎，甜品最後唔得㗎，坐好。好啦，食啲菜啷下口先。好，再食啲下。甜甜 good girl 喎，唔可以揀飲擇食，坐好先。係啦，OK，好啦，我哋再食一個蝦先。OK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唔使咁激動嚇。食啲菜緩和一下先。等，喂。Good girl， 好啦，不如咁啦，唔好搞啊！我哋飲咗湯先，飲咗湯啦，嚟整碗湯先。哇 ，good girl， 做得好好喎，甜甜你。啲菜一陣間食下，好啦，食個甜品啦，我知你等好耐啦。喂，甜品啊，甜甜你睇下，一口甜品，一地都係啊，甜甜。一陣間你洗地好嘛？好啦，一陣間你洗地下。好啦，喂，甜甜，差唔多㗎啦，找數啦，去俾錢啦。